耶穌嘅宣講唔單止用佢嘅言語，好多時佢都用行動去表達出天國已經臨近喺我哋嘅當中。所以喺今日嘅福音，耶穌見到一個癱子躺喺床上，見到佢哋嘅信心，就話俾佢知你嘅罪獲得赦免。耶穌冇話你可以起身行走，而係因為人嘅罪使到我哋喺我哋嘅生理上有所欠缺，所以耶穌先從我哋嘅根去治愈我哋，使到我哋能夠重新咁得到上主嘅恩寵。但係啲人就講耶穌講咗褻瀆嘅說話，唔相信佢有呢種嘅權力，所以耶穌就叫癱子起身攞佢嘅床返屋企。所以當我哋懷疑天主嘅能力嘅時候，都讓我哋能夠細心咁反省一下，我哋所信嘅天主係咪真正對我哋慈悲，對我哋憐憫？我哋應該以一份謙卑嘅心去接受。